熱情洋溢，令人達成夢想。偶像活動而家開始啦！劇情回顧：我叫做大空明，係偶像學校星光學園嘅初中2年級學生。同我一齊進行偶像活動嘅有，被譽為喺舞台上綻放嘅冰花，擅長唱歌嘅冰上緊，同時仲有活躍模特兒嘅新條初基，仲有紅林朱莉、黑澤林、天宇源、大地奶奶同白華莉莎。就喺大家好落力進行偶像活動嗰陣，校長宣布即將舉行星光皇后杯，係一場選出頂尖偶像嘅盛事。正式比賽就喺下個月，大家嘅偶像活動而家越嚟越熾熱啦！開始啦！小明，你哋快啲嚟啊！大家好，全城矚目嘅星光皇后杯過多1個月後就會舉行啦。咁多位參賽偶像將會帶嚟一個點樣嘅表演俾大家呢？我哋嘅節目會透露由獨家渠道所得翻嚟嘅消息。今次我哋直擊訪問嘅偶像就係冰上緊小姐同新條初基小姐。嚟啦，終於到啦！唔使幾耐，星光皇后杯嘅賽事就會開始。請問兩位打算做一個點樣嘅表演俾大家呢？我會着住 Lolly Gold 嘅電男皇后配搭，演唱《荊棘女王》呢首歌。係咁，新條小姐呢？我諗住着 VV Kids 嘅新創作精選禮服街頭藝術配搭，唱《Hello Hello》呢一首歌。令人好期待哦！兩位俾人嘅感覺都充滿住鬥志感，揀得冇錯啊！係啊，而一講起呢兩位，就一定要提到 Luminous。佢哋另一位成員大空明嘅參賽禮服，暫時都仲未公布喎。呢樣都好令人期待啊！跟住落嚟就係街頭探險嘅環節。無論係星光皇后杯定係我哋幾個，都係全城嘅焦點啊！係啊，我想令呢套禮服更加閃亮奪目。比賽前我要更加俾心機，我都一樣要。咁跟住就輪到我啦。係啦，而家賴明先生佢咪已經開始設計緊你嘅精選禮服啊？係啊，佢話個設計就快去到滿意嘅程度噶啦。雖然我完全冇問過佢詳情係點。多得你，我終於揾到靈感，係信心之作。哇，唔知套禮服會係點嘅咧？想唔想知？哦，唔使啦。好。咁係因為我相信賴明先生。好想快啲睇到啊！賴明先生佢一定會設計出好出色嘅禮服啫。係啊。唔得啊，咁仲唔得。今日が生まれ変わるセンセーション全速力捕まえて頭の中膨らむイメージ形にしたら
就到星光皇后杯，大家一齊努力啦！朱莉都充滿鬥志啊！梗係啦，仲要跑夠50個圈添啊！要跑咁多個圈啊！不愧係朱莉師姐啊，我都陪你一齊跑。啊，我而家唔練住要走先啦。哦，去黎明先生嗰度。係啊，小明師姐佢點解要親自去黎明先生嘅工作室嗰邊嘅？咁係因為小明真係好期待，想快啲睇到黎明先生設計俾佢嘅精選禮服。冇錯啊，小明佢好心急，等唔切啦。我真係好想快啲睇到套禮服，想知係點啊！我明白你心情。係啊，當設計師設計新嘅禮服嗰陣，的確係會令人好興奮㗎。冇錯，我諗到啦，一於親自過去睇下先。於是小明就展開短途之旅啦。不過話時話，黎明先生花咁多時間喺一套禮服，咁嘅情況真係好少見。咁好少見㗎。係啊，嫲嫲同我講過，黎明先生係一個天才型設計師，唔使煩惱都設計到㗎。既然黎明先生嘅師傅天月女士都係咁講嘅話，咁就肯定係真㗎啦。今次會一反常態，花咁多時間，背後係咪有啲咩特別原因呢？空氣好清新啊！係大空你？點解嘅？你好啊，因為我想知套禮服而家整成點，我特登帶咗飯盒，仲有好多嘢嚟送俾你㗎。我都叫咗你唔使咁擔心咯。入嚟啊！係，你擺低啲嘢喺呢度啦。哦，係，你坐住喺度先，等水滾沖茶。哦，真係唔該晒你啊！我拎俾你嘅嘢放入雪櫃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哦，哇，有咁多，好認真啊！睇到我都唞唔到氣啦！啊！哇！喺我腦海入面係有一個好好嘅新禮服構思嘅，諗咗好多嘅設計之後，最後我都係決定用天空嚟做禮服嘅主題，即係話借用藍天白雲呢個形象去設計套禮服。嚇！哇！我曾經以為設計出呢張就大功告成，不過後嚟就覺得唔滿意。套禮服應該可以更加好㗎，硬係覺得仲爭啲嘢。你話仲爭啲嘢？呢個係星宮間鋪嘅海苔飯盒啊，唔係啊，係特大漢堡扒飯啊！特大漢堡扒飯？
我諗住豐富啲，俾你補充下精力啊嘛。雖然唔肯定食唔食得晒，但的確可以補充下精力嘅。你要食多啲嘢，增強體力啊！對唔住啊，今日突然嚟揾你。邊係呢？多謝你啊！你嗰個飯盒我陣間就會食噶啦。好啊，我都會俾心機做特訓。我哋一齊俾心機，令夢想達成。你唔使擔心噶喎。哦，我一定會幫你設計出最好嘅禮服。好啊！大胸嘅禮服，我原本覺得已經係完成咗，不過我睇到佢喺台上嘅表演越嚟越好，我就知道佢設計未夠好。喺去星光皇后杯之前，佢應該仲會繼續成長。為咗追上佢，我一定要設計出更出色嘅禮服。我要俾心機，而家先係開始。今次我親自拜訪，係咪真係幫到黎明先生呢？喺呢種情況下，我可以做到咩呢？啊，小瑾。黎明先生情況點啊？我見佢好專心咁整套禮服啊，專心到好似冇呼吸咁滯啊。係啊，係咁噶。其實我而家喺度諗緊，我究竟可以為黎明先生做到啲乜嘢？禮服嘅設計我又俾唔到咩建議佢，亦都冇本事解答到佢嘅疑難。一定冇問題㗎。點解啊？我相信小明你其實已經喺度幫緊黎明先生㗎啦。你講真嘅？係啊，我覺得係咁。真係好多謝你啊，小瑾。我返嚟啦，我見仲有少少時間，就想返嚟見下你哋啊。你會食埋飯先走啊？嗬。聽日個演出都幾早，所以今晚都係要返宿舍過夜。收到啦。嗱，手信啊，爸爸。係咩嚟㗎？呢度係 Dreamy Lake 附近嘅泥土嚟㗎。吓？係泥土啊？因為我見到有一笪色零舍唔同，我諗應該好值得研究㗎。居然用泥土嚟做手信，得有屋企人研究土壤先會咁做。睇下先。好罕見㗎。唔可以話係好罕見嘅泥土，個顏色唔同係因為純粹係因為佢比較濕潤啫。又係喎，我諗翻起尋日 Dreamy Lake 附近好似係落過雨㗎喎，即係話呢啲只係普通嘅泥。雖然佢係普通嘅泥啊，不過質素好好嘅。小明帶泥土翻嚟做禮物，睇嚟令爸爸你好開心咁喎。唔知爸爸係咪瞓着咗咧？佢應該又係睇下書瞓着咗。完全冇變過。屋企係冇咩點變過㗎。哦，你細個明明就係個大喊包嚟。係啊，係啊。送你去幼稚園嗰陣，直頭喊到收唔到聲添。乜真係㗎？真係㗎，不過唔知係幾時開始，你就變到好努力咁樣對人展現笑容啦。你睇嗰陣都係。呢啲係我考唔到入星光學院嗰陣影嘅相啊！嗬，呢一個又係好好嘅經驗。
我嗰陣之所以會努力笑出嚟，都係因為媽媽你係都要影相啫嘛。咁梗係咪啦？你係發自內心想展現出笑容，但提到小明你笑，媽媽就會覺得好安心。小明啊，我諗你入咗星光學園之後，都經歷咗唔少辛酸事。啊？但我相信你有做偶像嘅資質。吓？偶像嘅資質？想展現笑容嘅力量，想用笑容激勵人嘅力量。小明你而家嘅笑容係好強大㗎，就好似大空天氣咁。我覺得小明你嘅笑容往往都會為好多人帶嚟活力㗎。我講真㗎。好多謝你啊，媽媽。你返去要小心啲啊！今日好多謝你啊，我有返活力啦。乜係啊？係咁就。媽媽，早啲休息啦。你都要早啲休息，聽日嘅表演俾心機啊！知道。笑容嘅力量，諗深一層，我都係由偶像嘅笑容得到奮鬥向前嘅力量。小梅師姐嘅笑容，仲有大家嘅笑容。如果我都一樣擁有呢種力量嘅話，今日嘅個人表演都要俾心機。吓？得啦，大空明小姐，麻煩你過嚟開始表演啦。知道。俾心機。哦，黎明先生，你做咩咁急啊？好彩趕得切。真係好少見到你咁噶喎，居然跑到上氣唔接下氣。呢個咩感想嚟噶？你係嚟睇我表演噶？呢個都係其中一樣嘅。大功告成啦！呢套屬於你嘅精選禮服，為咗幫你坐上星光皇后寶座而設計嘅禮服。吓？佢就叫做雪白天空罩紗配搭。犀利啊！我咪話之前一直都以藍天白雲嘅形象去設計精選禮服嘅，不過就硬係覺得爭咁啲嘢。尋日你揾我終於發現到禮服仲爭啲乜嘢啦。哦，就係個天空唔單止要明朗，而且仲要充滿住活力先至得。老實講，尋日你嚟咗之後，我就即刻有靈感設計到出嚟啦。我相信呢套禮服一定會好襯你。呢套禮服好靚啊，而且仲非常之閃耀啊！真係好多謝你。點解啊？我終於有信心同你講，套禮服已經順利完成咗啦。應該係我多謝你就真啦，整咗套咁靚嘅禮服俾我。我覺得偶像呢個身份真係好犀利啊，可以用笑容為人帶嚟活力。吓？要向住星光皇后嘅寶座全力邁進，多多關照我嘅好拍檔。
始める奇跡私を待っている小明佢真係好可愛啊！係啊，佢真係一個好強嘅對手。呢套禮服就係我喺星光皇后杯嘅戰衣。設計師同偶像係個團隊，只要雙方都係盡全力去做，咁就會去到更高嘅地方。背脊好似生咗對翼咁，嚟緊就輪到我出盡全力，用呢套禮服去更高嘅地方。偶像活動舞台日誌，大雄，你帶俾我嘅飯盒真係好好味，咁就好啦。一大塊厚身漢堡扒放喺大 size 嘅飯盒中間，睇落份量十足，食落多汁之餘，仲要唔油膩。至於側邊嘅蔬菜，亦都整成花、動物呢啲唔同圖案做裝飾，好賞心悅目。可以話係漢堡扒飯盒界嘅王子。黎明先生，唔該你教下我點做食評啦，下次表演要繼續捧場啊！